半數票先至可以當選為行政長官啦。咁如果個個都過唔到，咁過唔到咧，唔係話彈翻轉頭喎，過唔到咧就係彈走一個。咁如果佢真係得兩個，咁你就少冇添啦。即係就算佢有三個都過唔到，咁你係彈走咗最低票嗰個，剩翻嗰兩個就繼續去第二輪噶嘛。你唔係講話如果過唔到咧，我哋就洗牌玩過晒，又再有新一批嘅人嚟選，唔係咁喎。如果制度上可以做到，梗係唔會啦。唔得咧？我覺得即係呢個太過遙遠啦，亦都我覺得即係唔係咁咯。即係嗱，如果你嗰三個都唔係市民覺得有真正選擇，咩叫真正選擇咧？就係不同政見嘅人都可以去俾選民揀啊嘛。咁如果你第一批三個已經唔係啦，即係都係一丘之貉，咁然後你彈走咗佢，你又俾三個，你又係同埋都係親北京嘅，咁你彈走10次都冇用啦，都冇真正嘅選擇，因為嗰三個都提委會就要諗，提委會自己就要諗噶啦喎，喂，彈咗10次、20次，係咪30次無限期咁做落去咧？個提委會佢都唔係自主嘅，大家都知道嚇。你而家睇好多國際嘅評論都話，個提委會咁樣組成咧，已經係俾北京同埋啲財閥操控㗎啦。就算當係中央同北京操控嘅話，咁如果市民真係有呢個否決權嘅話，咁咪中央亦都增加咗佢嘅成本，佢要諗清楚提名啲咩人出嚟咧？嗱，普選咧，我最近去過日內瓦，聯合國人權委員會咧係講嘢啦，佢講咗好多次，佢知道而家搞緊一人一票普選，佢話普選嘅定義咧就唔係淨係一人一票去投票。亦都包括參選權，佢冇包括否決權嘅先生。我未聽過有原則明白。我市民唔係咁多年叫劉慧卿去爭取，喂，你同我爭取個否決權啦！佢話我想有個權去投一票俾我中意嘅候選人㗎。呢啲原則明白，但係而家冇啊嘛。好似黃友嘉咁講，我哋討論問題嘅時候咧，只能夠搞清楚兩個問題。嗰個方案究竟是否理想？呢個係一個問題。不理想啦，係啦。但係黃友嘉就話：我哋討論嘅時候要實際一啲，就討論下究竟同2012比較，邊一個會比較好？係啊。頭先我講嗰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係原地踏步嘅千二人選完出嚟咧，市民係完全冇聲出嘅，係咪？你會唔會你嗰個唐英年又好，梁振英都好，佢都係特首嚟嘅。但係如果市民喺普選階段有否決權嘅，嗰個提委會提名咗3個人出嚟，我3個都唔要咁市民嘅權力係大咗嘅噃，同唔同意？但係一來我就唔相信北京都會肯容易支持呢啲嘢，我哋都好少聽到有市民支持，但係我係唔會接受。但呢個建議其實喺之前唔同嘅13項寫方案喺不同方案裏邊都曾經出現過，有啲傳媒嘅社評亦都曾經建議過所謂人民守尾門嘅方案，點解民主派完全冇去考慮呢啲嘢咧？真係喎，你講得好啱喎！我哋內部無論我哋民主黨內部或者泛民內部都冇去討論呢樣嘢，因為大家係唔係想要一個消極嘅權係去否決，而係想要積極去投票啊嘛。咁你嘅意思就係嗱，你消極啲都冇緊要，因為你消極整走佢咧，佢又會積極整個第堆俾你。但個問題就係你仍然只係重複翻，就係呢個方案不理想，不是我哋心裏面想要嘅。唔係，呢個方案唔係可以俾你有真正嘅選擇。係啦，但我個問題就係話，相比起原地踏步是否好咗啊嘛？嗱，如果你係比原地踏步好咗一啲嘅，你形容佢就係循序漸進其中一步，咁你嘅説法可能咧就可以立足一啲。但係我哋而家係去到普選啊嘛，唔係話比循序，即係喺比原地踏步好一啲啊。而家係普選，而普選有個國際嘅定義嘅，咁所以咧係兩碼子嘅事。市民咧，即係你哋自己做下調查，有幾多人話，我想要一個好被動式嘅否決權，因為否決咗佢咧，咁佢可能又拎個第二堆出嚟，又俾我否決。哇！即係翻一個問題就係要中央承諾嚇，呢個唔係一個最終嗰個普選，咁你就唔係承諾啊！即係因為有啲人就話，你不如俾個路線圖啦、時間表啦嚇，咁所以咁呢個佢都唔肯聽，咁你點搞啊？你話真係。但係我覺得咧，而家今日42日啦，嗰個佔領，咁大家要處理㗎。當然我哋一定唔想見到再有天安門嘅流血事件喺香港發生。咁所以點樣令到佔領嗰班人？而家佢都講啦，佢話我哋冇大會㗎，又冇大冇細，我哋個個代表自己。咁佢點樣會肯心悅誠服話好嗱？我唔霸住條路啦。佢哋就係想政府積極回應啊嘛，唔係你同我可以做得到嘅。佢係要政府去回應到有啲嘢未必一講就即刻普選咁啊，梗係最好添。
但係你要有啲有意義嘅嘢講俾佢聽。嗱，我哋聽到你嘅聲音啊，梁振英都係咁講啊嘛，叫啲學生唔使去北京啊嘛。但係你要回應啊嘛，然後令到嗰啲人覺得啊，我喺度咁多日幾十日，原來政府都聽到，而家開始去處理我哋嘅訴求啊嘛。如果佢乜都唔做，咁你點搞呢？而家都唔知幾多人外國人嚟到香港，而家有一個外國好多外國議會嗰啲人喺香港開緊會啊！哇，個個都唔知幾雀躍，睇邊有啲咁嘅嘢喺佢國家點會咁啫？掟石燒車就已經俾開出嚟啦，嗰啲真係開出嚟彈啊！但係香港咁和平，哇，點解唔去聽佢哋講同佢傾啊？但係過去40幾日咧，即係有啲人嘅睇法就覺得泛民去咗邊度咧咁？喺場運動裏邊，泛民個角色究竟係咩咧？係咪冇角色咧？呢個咧就係、其實我哋喺比較早期咧，大家都有傾啦。你知道泛民嚟傾啦，同啲學生啊，同三子啊、公民社會都傾。咁係較早嘅時期，佢哋大家有個即係説法話俾我哋聽嘅，就係話咧係學生喺前邊嘅，泛民呢個三子可能企喺旁邊啊。咁我哋就喺後邊，即係大家係同意，因為學生咧係好好啦，而且大家都好奇怪，因為以往啲年青人唔係咁緊張噶嘛。咁今次咁緊張、咁肉緊嚇、咁搏命，大家好欣賞，咁所以咧係俾佢企喺嗰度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其他咧企喺後邊嚇，即係喺唔喺度都未必緊要噶啦。咁我哋喺即係大家去傾，你都覺得唔介意，因為我哋亦都唔係話爭住拱開你，我企喺前邊，我哋亦都唔需要咁。咁所以，但係我哋有嘢要做，而當時咧好大個階段咧，係議會就未曾開翻啊嘛。我哋自己覺得自己最重要嘅地位之一，就喺議會裏邊操作。咁當時咁多人係有啲咁嘅説法，咁我哋大家傾，咁大家亦都唔會去拗，即係唔好話佢唔得，我哋一定要去到最前。但係我自己喺內部都開過會講，因為我哋有我哋憲制角色嘅，我唔論其他人講咩嘢，呢個咧我哋一定要履行。但係喺呢個而家個階段，你哋話叫我哋企喺後邊咯，嗰啲我哋大家都冇人話爭住，我一定要企喺最前。但係個場運動搞咗40幾日咧，即係而家退場唔退場咁，泛民似乎都完全係冇任何角色可以做到任何嘢。嗱，我哋覺得咧，如果政府無論特區或者北京或者一齊係出嚟積極去回應，同埋同啲各方面嘅人溝通，我覺得咧係會對於喺廣場嘅人咧。係有一個佢會覺得啊，真係開始去處理我哋喺度佔領最需要你嘅處理嘅嘢啦。咁佢哋有個説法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，無論金鐘銅鑼灣或者黃埔，佢哋好多已經講過，佢話我哋呢度冇大會嘅冇領袖嘅。咁你老實講，唔係人哋叫佢出嚟嘅喎，佢話邊個叫佢出嚟㗎？佢話催淚彈催我出嚟嘅啫嘛，我使乜你叫我走啫？即係我哋要尊重嗰啲市民啦。咁所以就係個問題，一個政治嘅問題係點樣去解決？我哋係提啲方案，係你要同人傾，係第一步。咁佢同學生傾過，我覺得亦都唔係淨係同學生傾嚇。咁我哋民主派咧、公民社會咧、三子咧，仲有頭先你講好多其他學界嗰啲人有好多意見嘅喎。你政府要各方面去同人傾。即係好積極，俾人覺得我真係要處理呢個問題啦。政府就會問啊，即係可能同泛民主派傾，但係泛民主派傾完之後又話嗱，廣場啲人唔關我事㗎，我叫唔到佢走㗎咁同你哋傾又有咩意義咧？唔係，你同我哋傾，聽下我哋覺得點樣去處理，唔係淨係廣場，成個香港面對嘅問題。如果好似你講，你而家真係好似林鄭月娥上咗身咁樣，即係我同你傾有咩意義？如果個個都話我同你傾半個鐘頭就可以解決晒香港問題，咁啊即係佢識飛天啊！梗係唔係咁啦？國與國之間啊，幾多無數個棘手問題都要傾噶嘛！你而家連嗰步都唔肯踏出，我哋議員就同佢傾，佢可以講話，都冇乜結果，可能無謂傾。咁你喺度嘅，你喺度阻止佢嘅威風。個問題係即係我純粹從政府角度去考慮一下，佢個考慮就係話，我同泛民主派傾，但泛民主派喺過去40幾日就話廣場嘅嘢，我哋控制唔到㗎，我哋唔知㗎，你始終都要問佢哋㗎。你咁講亦都唔係啱嘅，因為頭先都講啦。我哋泛民主派議員同埋學生同埋三子同埋公民社會定期開會㗎嘛？呢班人全部都喺廣場嘅，我哋點可以抽出嚟話我哋乜都唔知啫？但係我哋講話冇能力去叫晒佢哋一齊起身咁解啫嘛。但係大家去傾講下大家關心嘅嘢，對處理件事
一定有幫助啦。但係你話，唔係，嗱我同你傾，你一定要保證傾完咧就即刻大家可以退場㗎啦，咁啊梗係唔得啦。有啲建制派議員就話嗱，學生你先退場，你退咗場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做足家人幫你安排上北京咁。咁學生都唔聽佢講啦。嗱，我咧就絕對唔代表學生，你唔好喺度陷我於不義啊！我係唔代表到佢哋，但係人哋叫你做東，你係叫人西，咁其實你有冇真係想幫？但係如果啲建制派係想踏出嗰步咧，我相信未必一定係董建華或者范徐麗泰，其他人又有人大代表，又有政協委員，又有其他人，佢哋係可以幫啲學生。啲學生都講啦，嗱我哋一係去北京，一係香港同京官傾啫嘛，咁啊好難咩？大把京官喺香港啦。咁如果佢真係想嘅，咪行出嗰一步咯。好多嘢都係要透過溝通去傾。咁人哋咁積極咯，以前你睇到社會好多人就話叫唔好同京官傾噶嘛。咁而家學生都話傾，咁我哋個個都話傾㗎，咁咪大家去傾咯。咁但係最好笑就係冇人肯傾喎嗰邊。咁點解啊？我一寸都唔讓㗎啦。喂，咁你唔讓人哋廣場話，我梗唔讓咯。咁你點解決咧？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英國下議院而家就調查緊呢個中英聯合聲明落實嘅情況啦嚇。咁啊，尋晚啱就話我哋會派人嚟香港睇，你覺得係件好事定唔好事咧？我覺得英國政府係有呢個責任嘅，可能北京或者特區政府。北京成日話有外部勢力干預。嗱，佢好多餘。喂，你點解喺1984年又走去接受人哋同人哋簽咗個中英聯合聲明啊？你簽咗就兩個國家有個責任啊嘛。咁佢咪睇翻聯合聲明寫咗啲咩嘢？英國政府自己承諾咩嘢？中國承諾啲咩嘢？有冇走晒樣啊？各樣嘢，咁佢嚟做，我覺得係好合理喎。如果佢話唔應該啊，我叫佢即係唔該你北京俾個原因出嚟啦。咁英國政府或而家就主要就係國會啦。其實英國政府咧每一年咧都交2份報告，6個月交一份俾國會。不過嗰個咧就好似杯凍水滾水，即係凍水咁嘅啫。但係而家國會出手啦。國會要查，譚定康最近都去過國會啦。咁如果佢嚟到香港，佢想開聆訊，自己有一個會，請邊個人有興趣嘅，咁我相信喺立法會裏邊好多議員、政黨、民間社會、學者、法律界，我相信大把人會想同佢講，喂，個聯合聲明而家執行緊有啲問題喎。咁特區政府咧係絕對應該咧係同佢講下嘅。咁我希望咧就唔好北京走出嚟話，你有外國勢力干預香港事務，即係笑大人個口啊！喂，你同人簽咗個聯合聲明㗎，你而家忘記晒啊？多謝晒，講清講楚，聽日再見。